Hello，今日講講鋁窗維修啦。咁其實鋁窗維修咧就需要揾翻合資格人士啦，即係有牌嘅師傅去做嘅。咁但係如果係一啲好簡單而風險比較低嘅，咁就可以自己嘗試 DIY 啦。畫面見到啦，譬如話，如果呢個叫做7字 lock 啦嚇，咁呢個 lock 有啲時間點解打開咗之後，但係個窗會開唔到呢？咁有好多因素嘅，咁可能係個窗架問題啦，或者係你嗰個膠邊啦老化咗黐住咗啦。咁但係好似呢個為例呢，咁你見到其實打開呢個鎖嘅時間呢，上面呢個 lock 呢係冇打開到嘅。咁其實好大機會呢，就係話呢隻鎖呢入邊已經係斷咗㗎啦。咁呢個情況呢，係如果你係有一隻想自己維修嘅，咁我覺得個風險比較低呢，就可以自己做嘅。第一件事咧就話，如果見到呢個情況，咁可以揾一個漆鏟啊，或者係一字批之類咧，先將上面呢個掣咧就打開咗先啦。鋁窗呢啲就切忌暴力，如果係做唔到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夾硬去撬去剩咯嚇。咁呢個打開咗之後咧，咁你嘗試下呢個窗細力推，可唔可以推得開？如果推得開嘅話呢，就有機會可以自己做到嘅，就千祈唔好話拍佢咯。打開咗個窗之後呢，第一件事呢，要睇一樣嘢就係話佢側邊嗰個呢係咪拉釘？咁譬如話以呢個為例啦，咁你睇翻啦。個鎖嗰個位置咧，其實係拉釘嚟嘅。咁如果係拉釘嘅話咧，咁就需要揾師傅去做。咁如果係螺絲嘅話咧，就可以自己去 DIY 啦。因為如果你個轉嘴咧，個電鑽咧，你伸出去做嘅話咧，始終有一定嘅風險嘅。咁螺絲咧係點嘅狀況咧？如果你呢一類嘅螺絲咧，咁你自己甩咗咧就可以做到嘅。咁就講講物料嗰方面啦。咁工具同物料嗰方面第一樣嘢啦，咁你買嘅拉釘咧就係分半啦，呢個鋁拉釘嚟嘅。咁你買呢啲拉釘嘅時間咧，同埋買呢嗰個 lock 嘅時間咧，咁佢本身都會跟咗呢啲偏嘅。咁呢啲偏嘅作用咧，就係話你轉穿咗之後，其實呢度我都轉穿咗一個俾大家睇。轉穿咗之後咧，咁呢個位咧，咁先為之 OK 嘅，穿過咗。咁轉嘴啦。一般就 HSS 啊、Cool 啦、HSS 即係高速鋼啦，英全名係 High Speed Steel 啦。咁 CO 係嗰個中文叫做 Cool 啊，咁其實得幾個%到嘅啫，咁就係好難認啊。呢類嘅轉嘴啦。呢個係螺絲批冇乜特別啦嚇。呢個要講一講嘅就係話你轉嘅時間，咁我自己習慣咧，前面嗰度咧就會加一個海綿，因為你轉嘅時間咧，支電鑽咧好大機會會向前撞咗上去嘅，即係意思即係話。你呢個位咧轉穿嗰陣咧，咁呢個嘢咧會撲一聲打咗落去嘅。咁有個海綿呢度剪一剪咧就會好啲啦。咁就俾翻少少提示大家。尖嘴鉗。咁我諗如果你普通 DIY 咧，你就唔會買呢啲拉釘槍㗎啦。咁但係市面上咧都有一啲係手動嘅。
咁個價錢我諗都係幾廿蚊嘅啫。咁亦都有啲係好似 adapter 之類啦，有個頭咧就直接放喺呢個電鑽前面嘅，咁淘寶都有，咁個價錢都係好平嘅啫。講落咗少少嘢啦，咁其實第一樣嘢咧就係話你個窗花咧，如果拆之前咧，咁一定要 mark 咗位先嘅。如果你冇 mark 位咧，你個窗花調轉咗咧，之後有機會會裝唔翻嘅。咁呢個第一樣嘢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你個手套啊、眼罩呢啲基本個人防護咧，就一定要做翻啦。咁呢度咧就我會揾個兜，就墊翻啲碎屑啦，或者你揾個信封啊、垃圾膠袋之去裝住會好啲，因為嗰啲碎屑都比較介受啲嘅。咁個窗我就呢個闊度度啦咁如果擔心嘅可以用膠紙咧黐住呢隻嘢。電鑽夠力咧，其實一開嘅時間咧，咁呢個圈圈咧，咁已經係會甩咗出嚟。好啦，咁另外嗰兩口拉釘咧，其實係未上嘅，咁要確保咗咧呢個窗咧，而家開閂咧係冇問題嘅，即係唔會話去暴力去壓落去，係真係暢順嘅。咁你先至收埋嗰個拉釘上去，咁就 OK 㗎啦嗱。搞掂。